大雄，嘿，你做緊咩啊？哆啦 A 夢，你冇事啊嘛？我點會冇事啊？我要贏胖虎，所以進行緊特訓啊！你話特訓？呢啲係咩分數嚟㗎？有冇搞錯啊？大家同我聽住，今日我哋輸波，全部都係大雄嘅錯。我嘅錯。就係因為你成日都犯錯，所以我哋先會輸㗎咋。胖虎嘅頭球冇俾人打到，咪冇事咯。你講咩話？如果係咁，你試下投球啊！不過千祈唔好俾我打到喎。你講咩話？決一勝負啦！如果我贏咗嘅話，一定要好好咁教訓你一餐啊！唔係啩？件事就係咁啦，所以下個星期一我就要同胖虎對決啦。哦，有志氣。雖然就算進行咗特訓，你最後都會俾胖虎教訓噶啦。但係志氣可嘉。算啦，唔練啦。橫掂練幾多都冇用噶啦。真係冇你收啊！揾下先。培育手巾。靠一條手巾可以點樣贏到胖虎啊？唔好問咁多啦，俾個波我先啦。食轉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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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食轉彎。你喺度做緊咩啊？好，咁樣應該得啦。我掟啦。嘿！個波係咪識轉彎呢？佢頭先的確係識轉彎，淨係咁咋？而家就係，跟住之後你要好好咁培育個波啊！你話培育個波？你有冇聽過工匠會培育自己嘅工具啊？只要用呢條手巾成日去捽，咁嗰樣工具就會慢慢咁學識聽你指揮噶啦。你係話由我去好好咁培育呢個波？冇錯啊！你要好好咁捽佢啊！聽落好似好麻煩喎。你唔係想贏胖虎噶咩？你要聽我指揮，你要聽我指揮，你要聽我指揮，你要聽我指揮。嗰個咪係大雄。你要聽我指揮。喂，大雄，乜你唔使去練習咩？你星期日就同胖虎對決咯喎。佢完全聽唔到我嗌佢啊！呢個大雄搞邊科啊？咁做係咪真係可以贏到胖虎噶？要中啊！哇！頭先呢一球掟得直過平時啊！好啦，信佢一次，繼續做啦！大雄啊，係時候返屋企啦！犀利啊！好啦，跟住就係比之前進步咗好多啊！而家咁樣就唔使驚胖虎啦，我輕輕鬆鬆就可以贏到啊！點啊，胖虎，你而家睇到啦！喂，胖虎，你準備好俾我打到你喊住咁叫媽媽未啊？你講咩話？你夠膽再講多次？喂！等陣先啊，胖虎。做咩啊？乜你唔覺得奇怪嘅咩？大雄竟然咁有信心喎！聽你咁講又真係喎。咁就得啦。我就唔相信大雄你可以做到啦。我一定做到嘅，睇住啦，見識下我嘅控球有幾準啊！點會咁噶？你同平時嘅大雄冇分別。哎呀！
啊？點會變成咁噶？個波完全唔聽我指揮啊！果然係咁。大雄，我問你，你係咪偷懶冇捽個波啊？你一直冇理佢，所以佢變翻普通嘅波啦。點會咁噶？我明明吩咐過你要成日捽佢噶嘛，培育工具冇你諗得咁簡單噶。對唔住啊！加油，差少少啫。好啦，你做得好好啊！啱啦，加油！跑多一個圈，加油啊！啱啦，繼續跑啦，差少少啫。你好叻啊！你好似比之前強壯咗少少咁啊！佢哋好俾心機咁喎。我哋兩個一齊就做唔到。你同胖虎對決嘅日子就嚟到啦。係啊，睇住你啦。哎呀，係靜香喎，靜香啊！你做咩啊？我出門口嗰陣冇帶鎖匙，所以翻唔到屋企啊！係咁就真係麻煩啦。你做唔做到啊？係。多謝你啊，大雄！犀利啊，竟然培育到佢咁樣，辛苦晒你啦！哇！開汽水魔球，摘生果魔球，喂，啲風越嚟越大啦，今日就到此為止啦。轉圈圈魔球，而家咁大風，不如翻屋企啦。少少風算得啲咩啊？我都仲未練成最強嗰招桃胖虎魔球，我係唔會走噶，我掟啦！危險啊！啊！最強魔球終於都練成啦！真係好犀利啊！呢招就係桃胖虎魔球啊！聽日就靠晒你啦！大雄又會咁遲都有嘅，會唔會係唔敢同我對決走咗去啦？胖虎要你等咁耐添，哦，嚟啦，大雄！俾你見識下我嘅魔球啦！我掟啦！咩話？嚟啦！即管試下我嘅終極超級桃胖虎魔球啦！哦，做咩攞條爛溶溶嘅手巾出嚟啊？你個波去咗邊啊？培育到咁大個，點都係過咗龍。